我哋入院翻邊度啫？我驗埋咁咧，我就每日翻驗緊佢，因為冇用。好唔好啊？嚇？我交咗住院費㗎啦。交到住院費，你哋住唔住院定喺門診房？你如果係喺呢度，你要失做，你又要做心電圖先。如果你唔肯，你就要簽個字，即時喺啱先醫療嗰度縫。明唔明啊？一去做心電圖就我就陰去聯針啊，縫針啊喎。即係你喺手術室做咧，就要做個心電圖先。咁樣做手即係做心電圖，你做完你拉我要縫針喎。係。冇師你就要拉我縫嘅喎。要冇師先。冇咗等到下縫喎。係，下邊嘅醫生講咁啱得啦。邊處照啊？咁咪因為邊處照啊？我而家開俾你照緊咧，就落二樓縫啦。哦。嚇？你照到冇師就。咁你就唔好嘈啊！大家去解決問題。咁我都下好2呢個鐘喎，我只要你咩人未死，人都講係多好嚟㗎，唔係咁樣啊！唔好嘈啦，姨。依家照都係同你去二樓縫。係你個家人都心痛啊！唔好講話我個家人你呢就心痛啊！啱先下邊嘅醫生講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知，咁你一早我照心電圖，我好應該，你就唔好話等我2呢個鐘就來，咁你家人嚟嗰隻唔理你死啦，咁得啦，我去照啊，你去單呢個啦。